大家好，我係會灣嘅姊妹。今期呢個視頻咧係分享我哋融創海灣半島呢邊嘅一個兩房單位啦。佢係82個積嚟嘅，係位於我哋 A 區呢一邊嘅一個單位啦。咁佢係低樓層啦，2樓呢個單位，所以咧佢一個總價咧係30萬呢個總價啦。可以話成個小區而家賣緊兩房單位最平嘅一套啦。咁雖然佢係2樓喎，但係佢海景都可以見到啦。只不過咧唔似我哋高樓層咁嘅一個冇遮擋嘅，咁睇更加多嘅咧都係我哋園林嘅一個景觀啦。咁其實睇翻我哋呢個園林景觀咧，都係好舒服一個狀態啦。咁佢呢個朝向咧係一個西南朝向嘅，所以佢一個採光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都係有少少曬啦。咁露台呢度咧，佢係非常之闊嘅一個，差唔多有7米咁嘅一個闊度啦。咁一個深度咧，差唔多有1.8米一個深度。我哋平時喺度封個窗，其實都係可以利用翻我哋呢個露台啦。咁平時如果想要打麻雀，咁呢個空間都係足夠你用到噶啦。咁我哋從頭開始睇啦。因為佢係我哋 lift 口一出嚟就嚟到我哋呢個單位啦，所以佢都係可以話獨門獨戶嘅呢種感覺啦。咁我哋 lift 口一出嚟就係到我哋呢個單位啦，同埋佢呢個空間都係全部你自己用翻嘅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佢都係做翻一個入戶花園啦，業主咧佢都係封咗窗嘅。咁呢個位置可以放翻我哋啲雜物啦，其實嗰個洗衣機擺喺呢度其實都係冇問題嘅啦。咁呢個電箱喺度，佢有少少年代啦，有呢啲電箱啊都係有少少舊嘅啦，所以到時你想換翻佢，其實都係可以嘅。門咧咁都係需要我哋自己換咗佢啦。呢個門都係好耐，有少少有好多爛嘅地方。呢個門到時可以成個換咗佢。咁呢個門咧，而家仲係好嘅，即係入戶嗰度需要換啦。咁我哋呢個廚房咧，佢都係好長嘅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用電㗎。咁我哋都可以用翻啦。呢個業主咧，佢都係有使用過呢個痕跡啦。到時呢個油煙機，我哋換咗佢都係可以嘅，1000零蚊都可以換到好靚嘅一個油煙機啦。咁呢個係原先設計係放翻我哋嗰個雪櫃，其實如果係大啲嘅一個雪櫃，呢度放唔到，可以放到我哋入戶花園嗰個位置啦，或者咧出嚟呢度都可以放翻嘅啦。咁呢個係我哋一個操作台啦，或者我哋一個消毒碗櫃喺放喺度，其實係冇問題啦。咁睇翻我哋呢個房間啦，呢個房間係睇住我哋後邊嘅。咁呢個位置落去咧就係我哋嗰個春進通嘅一個上車點啦，全部春進通都係停喺度，所以咧如果係我哋想出行嘅話，其實都係好方便，唔使行咁遠啦。咁呢個房間咧，我哋擺翻個1.5米嘅床空間都係足夠嘅。咁呢啲牆身啦，都係唔會話有甩皮甩骨嘅感覺啦，所以你想唔重新去油，其實都係冇問題。但係咧呢啲有少少，到時換咗佢可以嘅。呢度有少少舊啦，同埋呢個門咧，到時都可以需要換啦。點解佢咁低嘅一個價錢啦？因為全屋你到時買咗之後咧，可能都需要差唔多有5-6萬蚊去執翻佢，其實先靚啲嘅。咁呢個係我哋一個衞生間啦，佢係冇咗呢個拆咗嘅呢個乾濕分離，所以到時都係需要我哋自己去做翻呢個乾濕分離，隔個玻璃係可以嘅。咁呢個衞生間其實空間都幾大嘅，佢啲熱水器啊，而家都係可以用緊嘅。呢啲燈啊，全部都冇問題。咁呢度都做咗一個鏡櫃喺度，到時呢啲講翻個衞生，其實都可以用翻嘅。咁呢啲門框咧，都係有少少甩咗啦，需要換啦。咁呢個係我哋呢個主人間啦，主人間咧佢做翻個呢個衣櫃啦。咁呢個主人間咧，佢都可以我哋放翻個1.8米嘅床，其實空間都係足夠大嘅，同埋佢嘅呢個空調咧都係有喺度，所以呢個可以繼續用翻嘅啦。
咁我哋主人家呢度咧，同時都可以睇到呢個園林嘅景觀啦，同埋呢個海都係可以見到嘅。其實瞓喺呢度早上起身嘅時候睇出去都係幾舒服嘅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嘅一個內廊咧已經係睇咗嘅啦。哦，未啊，呢個客廳冇講。呢個客廳咧，佢呢個開間去到差唔多有3.6米嘅一個開間啦。咁呢度放翻個5人位呢個梳化咧，其實都係可以嘅，空間足夠嘅啦。但係呢個廳咧，都係有個空調喺度，空調全部都係有嘅，3間房嘅空調都係有嘅。咁呢個都係慳翻啲錢啦。咁呢個單位咧，佢係2樓嚟嘅。點解咁平？都係佢係一個樓層啦，同埋咧。佢入邊咧都係需要你自己執翻。其實我啱先我講5-6萬，其實都唔使啦。可能換啲門框啦，同埋咧嗰個衣櫃換咗佢，同埋入戶嗰個位置。如果你全部入嚟使入嚟嘅話，差唔多3萬蚊左右可以搞掂嘅。其實所以啦，我哋呢一單位咧而家就睇完啦。咁如果係中意我哋呢個樓層嘅朋友啦，唔介意低樓層啦，可以過嚟呢邊睇呢個實體樓啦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